Hello，Shiga。Hello。我係近呢幾年咧喺熒幕上面咧比較少機會見到你啦。今次直情由歌手身份參與呢個音樂劇啦。咁究竟好想知道係咩契機令你參加呢個音樂劇咧？本身亦都好多謝阿 Tom 啦，即係揾咗我做呢一個角色啦。可能因為我睇咗個故事大綱，跟住我覺得成個故仔係好有趣啦，係一個荒誕嘅形式，但係佢想講一啲人生嘅一啲 message 嘅。咁同埋加上我個角色係同我自己經歷咗嘅嘢係好相似，即係又係啱啱做媽媽嘅一個角色。咁所以我覺得所有嘢係好似一個緣分咁樣去啱去發生咁樣咯。係啊。同埋佢 focus 喺唔同年齡層嘅女性度嘛，自己擺咗啲咩特別嘅個人經歷咧？除咗你話啱啱 focus 喺女出世咁樣。主要都係做咗媽媽啦，咁但係其實亦都會可能睇翻，即係我又會睇翻28歲同18歲嘅角色啦。原來我自己都好多嘢都係已經經歷過㗎咯喎，即係我而家已經係有一個類似一個蛻變咁樣咯，係啊。希望觀眾會感動到咯，係因為我覺得尤其是我38歲嘅呢一條線咧，其實佢嘅故事係比較貼近日常生活多啲嘅，即係可能係比較貼地啲嘅，即係可能觀眾會得到共鳴多啲嘅。自己作為女歌手，亦都而家有媽媽呢個身份啦，自己點樣睇可能唔同嘅階段嘅蛻變，或者觀眾社會對大家期望咁樣咧？其實我覺得最緊要就係做好自己咯，係啊，因為好多嘢其實真係自己嘅控制範圍以外咯。尤其是我而家即係去排戲嘅時候，大家有五湖四海嘅人喺度，唔同年齡層，你就更加會覺得原來會睇翻可能後生啲嘅嗰批，好似以前嘅自己咁樣，好多嘢都會會好容易牽動到自己嘅情緒，不論係開心與唔開心。咁但係而家可能我自己人大咗啦，經歷多咗啦，就覺得只要你做好自己，其實好多嘢已經係你嘅控制範圍以外嘅嘢，就唔好諗太多咯。倒翻轉頭會唔會有啲嘢想可能同而家啲女性係面對緊家庭同埋事業嘅掙扎，咁去有啲suggestion 俾到佢哋咁樣咧？其實我自己都揾緊嘅，係啊。自己仲揾緊。係啊，因為畢竟都係生完冇幾耐啦，咁而家係叫做真係全面復出工作啦。咁但係我係第一次一個咁長嘅時間每一日咁樣離開我小朋友，所以原來當我真係好投入工作嘅時候，亦都會好掛住咯，亦都好成日喺度諗佢屋企喺度做緊乜嘢啊？佢會唔會突然之間唔小心揼親啊、跌親啊咁樣？咁所以我而家都喺度揾緊一個平衡咯，係啊。好多人會可能擺啲cam 喺度屋企睇住。係啊，我都有嘅，即係我排緊戲嘅時候，未到我去真係排嘅時候，我一路聽緊人哋講嘢，但我會擺咗喺度咯。擺埋喺度，係啊，因為都又唔好話無時無刻嘅真係可以嘅時候咪睇下咯，係啊。咁但係我亦都開心嘅，因為我都好掛住工作，所以我覺得唔係淨係我咯。我相信每一個 working mum 都係不斷地周旋緊呢一個矛盾嘅，即係一定會好想工作，但係又好掛住自己嘅小朋友。所以我覺得大家都係即係作為媽媽嘅都係希望可以叫其他媽媽一齊加油啦，係啊。我自己亦都想知道，究竟你只會諗女可能大咗啦，咁你會希望佢覺得你係一個點樣嘅媽媽咧？生完小朋友，即係生完阿女之後，我更加好想喺工作上有一啲嘅成績或者係成就，因為我好想可以話俾佢聽，即係無論佢係幾多歲都好，哪怕佢將來結咗婚生咗小朋友，如果佢有夢想嘅話，佢依然可以繼續去追尋。所以我好想俾佢睇到呢一種毅力咯。係啊，所以我都好想去知道你媽媽都好努力嘅，所以你將來大個咗之後，其實你都應該要好努力咁樣去為你自己嘅夢想去付出。聽你咁講，你唔算係俾好大壓力佢喎，遲啲應該會。我又唔，我覺得我係叫做一個比較自由度大啲嘅。放手俾佢成長嘅。係啊，不過當然啦。好多嘢都係摸索緊嘅，因為我都係真係新手媽媽，但係咯，我而家都希望一路做一路學咯。會唔會期待佢可能繼承你
音樂事業啊，或者佢都會可以承傳到你自己音樂基因咁樣？其實我又冇嘅，我淨係想佢開開心心、健健康康。咁但係我會而家嘗試去俾佢試多啲唔同嘅嘢咯，即係畢竟佢而家得個10個月大咁樣，但係我可能會已經同佢去上一啲親子嘅游泳班啊，遲啲希望即係做完舞台劇之後再去同佢上 playgroup 啊、baby gym 啊，即係希望佢可以試多啲唔同嘅嘢。咁我 so far 咧觀察到咧，佢好似都幾有中氣嘅，因為佢日日都喺屋企嗌得好勁啦。咁同埋佢都好中意音樂，因為佢一聽到無論係我唱歌啦，或者爸爸彈吉他啦，佢都會突然之間停咗，跟住就好專心喺度聽我哋。同埋佢應該都幾中意跳舞嘅，因為佢一聽到音樂咧，佢就會喺度摁啊，喺度跳啊，有節奏感啊，都 OK 嘅。咁所以睇下將來會唔會有機會喺呢一方面發展下咯，係啊。時光總不留人，難得過去幸運係你自己一個最 signature 嘅一句歌詞。咁其實都好想知道，可能而家 throughout 咁多年啦，你自己對呢一句歌詞有冇一個唔同嘅心境或者有個轉變咁樣？更加好似望翻之前係好似好耐嘅事咯，但係更加會令我覺得要活在當下咯，係啊，即係有時係可以回望過去發生嘅好與唔好，但係我覺得一定要 live in the moment 咯，係啊，多啲要去感受咯，去感受當下嘅所有嘢咯。同埋我哋成日都話，可能有啲瞬間係留唔住噶嘛。但係你而家會唔會都好想捉緊每一個 moment，就係希望有啲嘢可以留得住咁樣？盡量咯，盡量。但係當你真係留唔住嘅時候，亦都會學識唔好太過執着咯。呢個係人生必經嘅一啲事情。咁即係等同於我今次呢一個舞台音樂劇啦。入邊我哋有一句係一切是最好的安排，就係即係 everything happens for a reason。無論嗰樣嘢個 outcome 係開心與唔開心，但係你一定會 learn from 你嘅 experience 咯。係啊，所以我就覺得有好多嘢真係到而家啦，先至會學識要去感受多啲當下咯。我記得你以前講過話，可能難得嘅幸運就係會有 fans 嘅支持，或者大家喺事業上面會好 support 你。咁而家倒翻轉頭諗，呢種幸運會唔會同家庭或者人生多少少關係呢？咁我覺得當然係所有嘢啦，即係好幸運可以遇上呢一個工作嘅機會啦，遇上工作嘅所有伙伴啦，遇到所有中意聽我歌嘅歌迷啦、fans 啦，我覺得亦都好感恩可以遇上我嘅另外一半啦，跟住又可以有一個我自己覺得好得意嘅 BB 啦，即係我覺得所有嘢咯，係啊。咁樣問你，應該會唔會覺得幸運係天生嘅，定係其實都係自己可以選擇或者可以做一啲嘢令到自己有呢種幸運？我覺得只要你覺得你自己幸運，你就係幸運㗎啦。係心態上面都係心態咯，因為有好多人如果永遠都係唔滿足嘅，佢哋永遠都唔幸運咯。但係如果你好滿足自己擁有嘅嘢，你就係最富裕，你就係最幸運咯。我想知你呢個諗法係以前已經有，定係因為可能而家近呢幾年有自己家庭咁樣諗法？我覺得係成長咯。原來當你去到若干嘅年紀，有若干嘅人生經歷，就會有呢一種嘅態度咯。曾經嘅自己反而冇咁特別諗嘅都。我以前有少少，我覺得我未去到懷才不遇嘅，但係我成日都覺得，唉，點解嗰樣嘢係點解人哋有我冇咧？或者係點解嗰樣嘢即係好似點樣都達唔到咁樣咧？咁當然啦，自己嘅努力都係好重要嘅，但係原來無論你做咩都好啦，努力唔係一切咯，努力只係一個基本。但係如果你好努力，你都係有啲嘢達唔到嘅話，咁可能就係嗰個 timing 未到你咯。係啊，咁啊開始，即係當你識得咁樣諗嘅時候，你就會個人開心好多。咁好多嘢係源自於開心嘅喎，心情係好緊要。即係所有係好似骨牌效應咁，你嘅心情會影響你健康，會影響你嘅精神狀態，即係所有嘢。所以你就會知道原來所有嘢都係你要開心咯，開心好重要。呢種感覺好正向，好似啲心靈雞湯咁樣。其實因為亦都係開心，所以會有幸福感。咁但係而家譬如數翻過往呢10幾年間，自己除咗可能而家話真係有家庭啊，有女女出世，覺得最幸福嘅 moment 係乜嘢咧？我覺得最幸福一定係女女出世。
除咗冇其他，冇其他。如果事業上面最幸福嘅 moment 咧？事業上最幸福嘅 moment 係自己有演唱會。演唱會係最幸福。係啊點解？因為同歌迷之間有互動。因為嗰個演唱會嗰2個鐘，所有嘢都係你嘅，即係所有嘢都係屬於你咯。所有即係啲人係嚟睇你嘅，每一首歌你都係演繹緊，都係嗰刻都係屬於你嘅。你中意講乜都得，你中意做乜都得，個舞台係屬於你嘅。我覺得呢樣嘢係都令我好掛住嘅一樣嘢咯。呢樣都係一樣最開心嘅 moment。我覺得係第一次嘅演唱會係最開心，但係你係唔會再有第一次㗎啦嘛。但係嗰個開心係我諗我一世都會記得咯。係啊。但係嚟緊應該不久嘅將來會唔會都可以期待下有你嘅演唱會？咁我梗係希望可以啦，我會努力咯。係啊，希望可以再有一次可以有一個真係好完整屬於自己嘅一個演唱會咯。亦都咁講，連詩雅呢一個名字啦，可能以前係慘情歌代言人，即係後來好似近呢幾年間，一步步好似你用你嘅故事去話俾人聽啊，幸福係可以原來係咁樣嘅。咁其實咁多年裡面，你自己覺得你最想可能留住邊一個 moment 俾大家去記住咧？慘情歌其實我都中意㗎，到而家都，我覺得嗰個係我人生嘅一個階段咯。所以如果好幸運地，即係大家都係依然係覺得我係一個慘情歌嘅其中一個代表嘅話，我都會好開心。係因為雖然我而家呢一刻即係已經結咗婚啦，咁亦都唔會突然之間經歷一個 heartbreak 啦。但係我身邊都有人未必喺愛情路上係咁順利嘅，咁所以我都覺得我可以借助佢哋嘅故仔去再唱呢一類型嘅歌咯。因為每一個人一定即係都會經歷失戀呢樣嘢，同埋無論咩年代幾時幾刻都會有人失戀。所以但係失戀嘅時候聽嘅歌係最容易治療到嘅。所以咁當然我亦都希望可以有一啲正能量嘅歌啦，即係我希望可以將我嘅 library 擴闊啲咯。倒翻轉頭，如果而家要唱都好難代入個情感喎。唔係㗎，其實反而因為我個人咧係好多愁善感㗎。今次排呢個音樂劇嘅時候，其實我哋都有3個唔同嘅年齡層啦，即係18、28同38。我就算睇翻佢哋嘅嗰種好青春嘅戀愛事啦，我都係睇到喊㗎。即係我係突然之間聽翻嗰種慘情歌，我都係突然之間會有嗰種好心痛嘅感覺。所以我係都幾容易去代入嗰種情感嘅人嚟嘅，係啊。所以我相信我都應該仲可以 handle 到嘅。係。講到尾，其實藝人都係人啦，即係會有好多唔同嘅經歷㗎嘛。你以前講過，可能對於公眾人物呢4個字，唔會覺得自己好話啊，一定有呢個藝人身份。倒翻轉頭，而家有埋自己嘅家庭生活啦，會唔會係好嚮往有一種平凡嘅感覺咧？我覺得而家嘅藝人同以前好唔同咯，係個社會啦，同埋大家嘅年代唔同咗啦，即係可能而家藝人都可以做啲好平凡嘅嘢，即係買餸煮飯啊，即係啲人係反而更加中意一啲可以親近到你嘅藝人咯。以前係唔知點解永遠都係 keep 一個 distance 就覺得會好啲嘅。電視上面見到有距離感咁樣。就會好似正啲嘅，但係而家其實嗰種模式係我希望可以係你隔離屋嘅嗰個鄰居，咁我就會更加好似有共鳴咁樣咯。咁好幾年前可能接受我哋藝文青訪問嘅時候咧，你曾經講過每一個階段人生階段都會有首主題曲。咁翻去而家，你覺得而家呢個人生階段有冇邊一首自己嘅歌可以形容到自己？有啊，但係未出咯。係啊。新歌嚟嘅。係啊，我覺得係一個幾可以形容到我而家嘅狀態同心態啊。狀態同心態，咦咁應該係好幸福感滿滿嘅一首。又未去唔係 exactly 講呢樣嘢嘅，我覺得係講成長咯。以前都係情歌比較多，係啊，咁而家就好想有一啲即係俾到大家睇到，哦，真係唔同咗啦，即係我都係有一個成長，我有一個改變咁樣咯。你最想大家睇到你邊一方面嘅成長？未必關嗰首歌事嘅。對於事情咯，心態咯，
踏實咗咯，學懂點樣去珍惜所有事情多咗啦，或者係放低咗咯都。係啊。咁如果要你同翻10年前嘅自己咁講，你會講啲咩説話呢？如果擺翻你啱啱咁講，唔好咁執着，點解係唔好咁執着？因為我實在太為咗啲好小事或者太多嘅事情，令到我自己好唔開心。咁所以原來而家望翻轉頭係好無謂㗎。係啊，即係會點解我唔可以多啲去識得去感受當下每一個 moment 呢？係啊，所以我覺得我以前其實個人都比較 negative。咁我想知有冇一件事係你以前會唔敢做，但係你而家會覺得 why not？點解唔做咁？我以前係唔會發表自己嘅意見啦。我以前係見到啲唔熟嘅人，我係會唔敢出聲啦。我以前係唔主動啦。但係而家我個人係會，我唔係好 care。我講完一樣嘢，你會點諗咯？已經係，即係我會覺得我想講嘅時候，我就會去講，或者係我覺得舒服我就講，我就發表咁樣咯。但係以前我唔會咯，係啊。會更加識得表達自己。我覺得係啊，咁樣會開心咗咯，冇咁太過介懷人哋點樣諗咯。即係我講完啊，咁你中意就中意咯，你唔中意就都冇辦法咯。即係當然我唔係講一啲去傷害人嘅説話啦。即係我講緊係譬如我去發表自己嘅一啲諗法啊，咁你可以唔認同嘅，咁啊大家一齊討論咯。我以前好驚討論嘅，因為我會好唔知點樣去 handle 件事，同埋我好驚衝突。寧願可能服從人哋，或者佢有呢個諗法，OK，我做到。係啊，但係而家咧，我冇咁驚衝突，當然都會盡量避免啦。但係如果我覺得嗰樣嘢係應該要咁樣，或者我好想去咁樣，我會唔驚衝突咯，已經。因為可能以前就係因為我太驚衝突啦，好多嘢我都會做咗，但其實我明明唔開心啊，即係做完我都唔開心嘅。咁但係即係點解翻到去又自己辛苦，跟住又會影響所有嘢，即係好似頭先我咁講骨牌效應，精神嘅健康唔好啦，跟住又會令到個人嘅真係 physical 嘅健康唔好啦。即係所以我覺得開心係好重要咯。但係有冇一件事係你譬如咁講話，你曾經搞到自己屈住咗唔開心咁，講得俾觀眾聽嘅？我諗好多而家突然之間咁樣諗唔到一件事，我覺得係一個階段咯。入咗行都10幾年啦，咁一定會有一啲階段係特別迷茫啊，唔知點樣啊，但係就永遠就係好似唔知點樣咁樣咯，係啊。呢啲人生座右銘可以教俾女女第時。係。可以希望啦。提早講定俾。希望啦，盡量啦。細個嘅時候已經可以主動啲爭取，就唔使第時大個嘅時候。我絕對希望佢唔好好似我咁咯。我而家好多嘢咧，就係我自己經歷過，我好唔想佢經歷，我就盡量去希望可以引導到佢咁咯。即係譬如好似好簡單，我係獨女啦，我從來都好希望可以有兄弟姊妹嘅，因為我覺得如果有兄弟姊妹嘅話咧，將來有啲咩事，即係有啲人同你分擔啊，或者一齊傾。咁我就係因為我係獨女，我覺得都幾辛苦嘅喎。咁所以我就希望啊，我都可以有多一個小朋友去陪我個女女咁樣，或者係甚至乎有啲嘢，我細個係好容易俾人蝦嘅，因為我好唔識得去表達自己，好驚去表達自己。我希望我可以去 encourage 我個女去多啲表達自己。係啊，即係我希望我可以做到咯。當然我而家呢刻我唔知得唔得，但我希望可以係咁咯。同埋而家太早同佢講，佢都聽唔明。係啊，呢一刻。所以要等佢可能再成長嘅時候，就提早同佢講定。所以你都會偏向將自己即係無論好定唔好嘅經歷，都想同咗佢講先。唔會啊，係啊，但係就以前細個可能都貪玩啦，最好佢就唔好咯。最後。未來10年裏面，你會想希望有一個突破係自己事業，定係可能係陪住同女女成長嘅時光？我希望係事業。事業係。我喺事業上，我更加好多嘢好想做到咯。即係而家今年有機會去第一次接觸音樂劇啦，係啦。咁呢個過程其實係好戰戰兢兢㗎，因為坦白講，我唔覺得我自己係一個話即係我有拍過戲，有做過劇，但我唔覺得自己係一個演戲好叻嘅人。我覺得我好多嘢我都唔識。咁雖然唱歌係我係即係主力，可能唱歌比較多。咁呢一個音樂劇亦都會有唱翻自己嘅歌啦，或者唱人哋嘅歌。
但係當你真係一個音樂劇，去演一個角色嘅時候咧，其實我嗰刻我唔係連詩雅啊嘛。我要做我嗰個角色，而去唱嗰首歌。點解我要唱嗰首歌？即係因為我有一啲情感，我有一個對白，我要透過嗰首歌去演繹佢出嚟。所以係同平時我喺個台度唱歌係完全兩回事咯。所以呢啲嘢好似係重新去適應咁樣。咁同埋音樂劇係好講演員與演員之間嘅默契同埋信任。咁呢樣嘢，首先我除咗同黃浩然係有合作過之外啦，咁其實我係同所有嘅其他演員係冇合作過嘅。但係我哋喺呢個咁短嘅時間之內，咁亦都好多謝即係我哋遇到詹瑞文先生啦、詹 Sir 啦，去教導我哋啦。咁同埋有蛋哥嘅一個好實在嘅劇本啦。咁我哋透過呢個排練嘅過程，咁其實詹 Sir 都同我哋玩咗好多嘅遊戲。咁就令到我哋大家會熟絡啲啊，容易啲去 open up 啲啊，去信任大家多啲啊，去 work with 大家多啲啊。咁所以我覺得今次嘅呢一個經歷咧係好新鮮，但係亦都好開心、好感恩。我覺得呢一個亦都係我嘅幸運咯，又係。即係當你入咗行10幾年，哇！你突然之間有一個咁新嘅嘢，你可以去試，同埋如果我哋做得好嘅話，咁呢就係一個challenge accomplish 㗎咯喎，咁啊好開心啦！咁今年亦都希望可以有機會嚟緊呢10年啦，希望可以有機會喺歌曲上啦，或者係演戲上咧都可以有一個真係好實在嘅一啲成績咯。係啊，咁當然演唱會就係希望唔使等10年啦，係啊，希望不久將來可以有啦。係啊，咁但係演戲其實我自己本身都真係好中意嘅。係，雖然我有好多嘢都係揾緊，咁但係我都希望都可以繼續有呢一個機會咯。我覺得你已經能夠將可能以前嘅幸運變成今日嘅幸福嘅連詩雅。多謝。好，thank you。Thank you。